大家嚟到睇我哋香港亞洲電影節，今天我很高興嘅放映啦。咁我哋今日好高興，我哋呢套戲嘅團隊嚟咗現場嘅。咁我哋先熱烈嘅掌聲歡迎你嘅監製徐寶華、導演劉永光同埋演員黃秋生、哈路由斯敏同埋陳善陽。仲有 Jaden 都嚟咗嘅。咁就交俾你哋先同可能即將會睇到今天嗰陣高興嘅觀眾，即係可能打聲招呼同埋即係講幾句咁樣。大家好，我係今天應該很高興嘅監製徐寶華，多謝你哋。Hello， 我係編劇導演Timothy Young 楊永光，好多謝今日大家嚟 share 呢個 moment，thank you。今天很高興，大家嚟睇，今天應該很高興，多謝。大家好，我係嘉怡。多謝 Tim 同 Willie 導演俾我呢個機會。佢應該 practice 咗好耐。大家好，我係蝦頭楊思敏。多謝咁多位嘅香港嘅朋友前來欣賞呢套電影。呢一套電影好特別嘅，因為佢係一套粵語嘅西片。希望大家喜歡。我係飾演 Eva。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陳善陽。喺戲裏面我係飾演 Karen。Thank you。咁我哋都事不宜遲，咁我哋可能就盡快開始睇啦。咁但係完場之後，監製同導演都會留低同大家再傾偈嘅。咁但係喺開場之前，我哋都同觀眾影張合照先。開心啦！除咗導演同監製，咁幾位演員最後都留低咗同大家一齊做影後分享。咁我哋以熱烈掌聲歡迎我哋監製徐寶華啦、導演楊永光同埋導演員秋生、楊思敏、Jaden同埋陳善陽。等各位嘉賓會唔會有嘢想同啱啱睇完戲嘅觀眾講聲先？多謝咁多位今晚嚟睇部電影啦，希望 enjoy 到，希望感受到少少共鳴嘅，大家。佢走咗一半喎，係啊，點都要多謝嘅，咁就真係，我就覺得部戲都幾好睇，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啊？通常我覺得好睇嗰啲戲咧，都攞唔到獎。I agree，好好睇啊！Yeah, share something? In Indian English? Oh, yeah. I think this movie was very close to my heart because as someone that grew up in Canada, these are the type of stories that we
we see growing up in our family from our aunts to uncles and my parents. And yeah, I have some family here supporting me as well. All the way from Canada. 全部都係啲 family members，係啦係啦係嘛？呢條僆仔咧拍戲嗰陣仲讀緊書，拍完之後咧就唔讀書啦，就走咗去印度咧就做嗰啲咁嘅電腦 AI 嘅發咗達啊而家。佢哋唔知道。係佢唔邊個唔知啊？唔理啊，仲要發達啊呢個嚇。行一百樹啦，我一百爆咗出嚟。係啊。多謝晒大家。係啦，好特別嘅經驗啦，因為今次即係首先真係好多謝寶華監製同埋導演啦，去 create 咗呢一套嘅電影出嚟啦，帶咗一個好新嘅體驗啦。咁呢套係一個嘅粵語嘅西片嚟嘅，咁希望大家喜歡，多謝晒。Hello， 大家好。我諗對於我呢個電影超級嘅新人嚟講咧，我要更加倍感謝寶華監製同埋阿 Tim 導演，因為呢個機會對我嚟講應該係我一世都會記得，亦都喺我人生當中係非常重要嘅一頁。咁所以好開心啦！我哋喺溫哥華做完世界首映啦，今站就嚟到香港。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套戲嘅時候，到我哋正式喺香港院線上映咧，大家都可以多多分享，同埋叫多啲親戚朋友入場一齊睇啊 ！Thank you。監製有冇嘢想同大家講？其實我唔知咁多位朋友知唔知，其實呢部戲係由我識導演醖釀呢部戲係前後用咗4年時間嘅，係劇本打磨再到係就啲咁多位演員嘅期係用咗4年時間。從中其實諗中間4年中間嗰時咧有諗過係唔搞㗎啦。因為實在太攰啊，係所以但係最尾又就得到咁多位嘅期喎，所以先至可以成就到呢部電影出嚟嘅。希望大家真係正式上畫時多多支持，真係而家搞電影係唔易。其實我亦都嘗試用係另外一種嘅方式，即係等於頭先哈特話齋係一部西片嘅方式去嚟展示華語片嘅電影出嚟係。咁頭先大家可能都見到啦，last 臨尾嗰度咧係全部我係經晒多倫多嘅工會演員工會導演工會所以其實呢啲全部都係成本嚟嘅。咁希望係咁樣喺咁嘅陣容襯托之下，將我哋嘅華語電影更加可以係發揮得好啲咯，係多謝。係啦，好夜啦，喂，大家有問題快啲問啊嚇！有問題就舉手或者分享俾我哋嘅團隊聽下。首先就呢套電影咧係喺5月嘅期間咧留意到阿以紅嘅近況咧，就知道有嚟緊有呢一套電影上映嘅。我想問下咧，呢套電影咧前後開拍咧係用咗幾耐時間啊？如果拍嗰個時間係20日咯，係20日拍晒全部啲嘢咯，係，所以係一個好 challenging 嘅challenge 咯。但係好咗咁多位專業嘅演員，幫到啲 crew 好鬼心，所以令到呢件事可以發生到咯。但係20日咯，總共。有冇？係導演你好，咁套戲都非常之唔錯。咁我其實好有興趣想知點解咧攝影嗰方面你有咁多用 handhold 嘅鏡頭嘅咧 ？Thank you。主要上用 handheld 嚟想個觀眾個感覺咧係好似你係其中一位participant in 呢部電影入邊，即係好似你同我哋一齊飲緊茶，一齊等緊，一齊喺酒樓入邊，所以特登好似一個 fly on the wall。我哋想用一個 cinema verite 個 style 嚟表達呢部電影嘅，所以希望觀眾都覺得佢哋喺呢個 community 入邊嘅。
大家好 just 感受啫，因為18年都去過加拿大萬錦啊嗰啲地方，多倫多嗰啲，即係覺得好70、80年代華人，即係去飲茶佢會問啊你要星島定明報，我覺得好有 feel 嘅。咁我覺得頭先嗰4個故事串埋，其實都好 smooth， 同埋佢講幾代人之間嘅關係，好深感受就係一去到移民，其實就可能有個好大嘅 paradigm 嘅轉變。咁我係中意套戲嘅 ，thank you。多謝。Hello 你好。呢個電影個英文名係 Finch and Midland， 其實我喺 Finch and Midland 嗰度長大嘅。咁我想問下導演你對 Finch and Midland 有咩意義咧？Hello，Finch and Midland 其實我哋即係如果你喺多倫多長大咧，你都知道90年代移民個人過嚟嗰時咧 ，Finch and Midland 係一個 intersection 十字路口，咁嗰度其實係好多茶餐廳啊、酒樓啊，咁我哋特登用咗呢個 metaphor 嚟講呢個 community 呢一班人。咁當然戲入邊咧係好多唔同個階級嘅人咧，但係無論去到邊度咧，我哋都係會記得 Finch and Midland 呢個地方咯。所以 for 加拿大嘅觀眾，佢哋一睇到就 feel 到有呢個共鳴咯。Thank you。我好中意個戲名，因為我自己都係喺區度長大嘅。咁有一個問題就係我想問喺個戲裏邊，我聽到有一啲位咧，會有一啲行人過馬路嗰個停頓嗰個聲音嘅喺一啲位，但係我有一啲位就我會 assume 又會出現，但係又冇出現喎。就想問下喺咩情節底下諗住放嗰個聲音落去嘅？呢個 repetition 係特登嘅，咁希望喺一啲好 difficult 嘅 situation 咧，一啲好難嘅面對個問題嗰啲處境嘅時間咧，我哋就特登有呢個香港過馬路嗰個踢，就希望香港華人喺嗰邊睇到會突然間諗起香港，咁希望就係呢個 question 就係咦係咪呢邊抑或嗰邊咧？咁希望做得到咧。我少少重複少少啦，即係如果我作為大家係香港土生土長咧，你每過馬路等過馬路，眼燈滴滴嗰陣時咧，其實某情形之下，自己會思考人生嘅，就係喺嗰一剎那，即係我諗相信在座好多朋友都會嘅。其實就希望用翻呢一樣嘢係套落翻嗰個演員嗰度，每次遇到困境，佢嗰種思考人生，即係用呢種係效果聲嚟做襯底咯，係。呢樣嘢其實導演係設計得好好嘅，咁其實呢場觀眾我諗都睇得好仔細，但係咧我哋真係時間差唔多，咁所以可能我哋嘅影後分享就只能到呢度為止。咁我哋再次熱烈掌聲感謝咁多位嘉賓，今日都嚟到現場，我哋咁同埋都感謝大家好多觀眾留低，我哋即係我哋嘉賓帶來，咁好多謝大家，咁我哋。咁唔該晒咁多位，咁好多謝大家嚟到香港電影節。